有一棵咧係白菜王，係啦，有一棵係白菜王，一棵白菜佔咗你睇下我個微型菜床仔嘅一半。呢棵就白菜王，我諗住呢棵係咪攞嚟做種子咧，留作種子咧？係啦，睇下呢個係白菜嚟嘅，唔係小棠菜，已經食咗好多次㗎啦。係咯，你睇下個底底。有時間咧，我唔知點解，可能剪嗰啲底底剪得唔靚啊，咁變咗就有時會爛梅個底咯。係啦，咁你睇已經食咗好多次㗎啦，佢仲未出心，咁應該可能個品質唔差。我睇睇留唔留白菜種子，留白菜種子啊！呢個攞嚟做白菜王，留咗種子，幾大，個心幾靚，係啦，即係白菜，好大棵。